各位好啊！今日又高興可以大家一齊分享下啦。咁咧，咁呢個我嘅簡單嘅資歷啦。咁咧，第一部分咧，我就會講下，有咩潛在嘅一啲嘅問題啦。咁簡單嚟講咧，我哋第四類就係一啲法定嘅一啲嘅站啦。咁其實咧，有個人資料私隱條例之前咧，其實咧。呢個條例有咗唔係太耐啦，咁其實咧，就算冇呢個條例咧，其實我哋咧一啲資料嘅，我哋冇保存好或者係冇做好呢個安全嘅網絡安全咧，其實咧都有機會咧觸犯咗咧一啲叫做我哋叫侵權嘅一啲嘅責任嘅，包括一啲叫做濫用個人資料啦，泄露秘密啦。咁第一同第二咧，其實我詳細就唔會講啦。咁但係簡單嚟講咧。第一樣咧，主要係啲個人性嘅。第二嗰種情況咧，就係一啲一般嚟講咧係商業性嘅資料咁樣噶。咁第三樣咧就係疏忽啦，因為我哋頭先都聽到好多專家去講呢個專家去講咗好多點樣可以提升個網絡嘅保安啦。咁簡單嚟講咧，咩叫做疏忽咧？疏忽即係話你應該做到一個程度，一個合理嘅程度，但係咧就冇做好嗰啲簡單嘅保安。譬如頭先就算之前之前嗰位講者嘅分享有啲老師真係會點樣 set password 㗎，1 2 3 4 5 6咁樣。咁呢個問題當然佢自己有個問題啦，但係學校嘅話冇一個即係一個 policy 係唔俾佢咁樣 set 嘅，咁本身咧都可以係構成一個疏忽嘅問題啊。因為你個 policy 俾佢 set 1 2 3 4 5 6，咁變咗係個系統性問題。簡單嚟講，咁有機會咧係如果有一啲喺學校裏邊啲泄露。最擔心嘅係咩情況？可能會諗到譬如試卷啦，試卷泄露會有啲咩情況？呢個唔係淨係錢嘅問題喎，因為疏忽嘅話咧係一個可以構成一個即係一個金錢上嘅賠償啦。當然，咁但係實際上，如果係一個泄露嘅試卷會產生一個係比金錢上嘅問題咧係更加大嘅，包括乜嘢啊？重考啦，好話重考當然啦，喺權力物力上咧，係會有個好大嘅，即係有個損耗㗎，都會有個係咪啊？人力咁，但係最大問題係咩啊？譬如小學嘅話，小學嘅話，我哋去諗，如果你會有啲咩問題啊？就要呈分試啊！補考嘅話，補唔補得切咧？補唔補得切咧？因為你安排唔係話第二日做翻㗎嘛。唔係話第二日就可以即刻考，或者第二個禮拜可唔可以即刻考翻咧？呢個都有個疑問啦。咁跟住仲要改卷咧，跟住其他學校嘅所有嘅進程啊，包括活動啊，所有嘢都可能要褪，或者係褪唔到嘅時候，就要好大嘅執位嘅所謂，甚至乎有機會係真係俾唔切分喎。咁點算啊？佢要升中學，佢有呈分試，佢有分數要計分，咦個分攞唔到出嚟。咁佢會有可能係可以係一個好潛在一個好大嘅影響，對於學校一個聲譽上嘅損耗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可以係通常學校咧，有個特色嘅學校嘅特點就係咧，好多時可能佢做錯一啲，即係會做得唔好啦，或者咁講唔好話錯啦，做得唔好嘅嘢咧，好多時咧就未必係會即係好多時咧都會冇人知道嘅，因為學校個運作嘅環境咧，好難話完全去透明，有個好高嘅透明度，因為家長唔會入去噶嘛。一般嚟講，咁個透明度係有限嘅，但係通常有事，一有事咧就會好大劑嘅所謂譬如突然間所以前2個月我處理過一間學校嘅有學生咧就即係輕生啦，喺學校裏邊輕生啦。我發覺原來咧佢裏邊可能咧有啲嘢機制上咧唔係咁完善嘅，好多時學校咧一出事咧。真係去到傳媒或者係即係真係報道嘅時候，通常都係好大單嘅。咁頭先講過啦，好多時咧，佢除咗法律上咧，可能會有個金錢上嘅，主要係一個，因為逢係侵權咧，基本上大部分情況下咧，都係啲金錢上嘅賠償。咁但係我哋除咗金錢上賠償，仲要考慮到其實咧係可能咧有啲彌補唔到嘅嘢，包括聲譽咧或者學生嘅可以影響到佢嘅前途咧。譬如頭先講嘅呈分試因為我哋好多時咧中小學嚟講咧，可能咧我哋都會有個諗法就係，咦？小學生或者中學生嘅個人資料個敏感度或者嗰個有咩流失嘅話，個重要性係冇咁高嘅，係咪啊？因為佢哋都冇佢哋。小學尤其是小學生啦，佢唔會有信用卡噶嘛，
即係附屬卡，應該附屬卡都開唔到噶嘛。咁佢亦都應該係冇銀行戶口啊。中學生可能有啦，咁但係中學生應該都開唔到信用卡，除非可能去到中六啊98歲咁樣。好 OK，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都會可能有個即係輕視咗嗰個可能性，即係嗰個有出事嘅時候，網絡安全出事嘅時候嗰個嚴重性。咁但係其實咧係可以好嚴重，就算小學嚟講因為小學你頭先講啦，有呈分試呢個問題，尤其是6年班嘅問題啦。OK，咁好啦，另一樣嘢啦就係頭先講過啦，可能容易忽視咗個重要性因為佢哋個人資料個價值比啲喺黑客嚟講，可能咧就睇落去唔係咁高。咁但係問題啦，如果真係有網絡安全嘅時候，如果家長真係索償嘅時候，你諗下學校係好大棚人噶喎。一間學校可能有5、6、8個學生係好常見嘅，雖然而家少班咗，即係20幾人一班，但係咧5、6、8人咧係好常見。OK， 如果真係要計算賠償嘅時候咧，係可以一個學校咧負擔唔到嘅數目嘅，因為我哋都知道咧，如果學校有時出事咧有時出事，譬如計錯糧咁樣咧，俾出多咗糧咧，如果個老師移咗民追唔到佢咁點啊？邊個負責㗎？教育局會唔會額外俾錢你喎？你有咩做錯咗，係譬如出多咗糧出咗10幾20萬咁樣，教育局會唔會話俾翻10幾20萬去學校㗎？唔會，學校自己近㗎。OK， 咁網絡安全可以係一個賠償係可以一個，因為你個量大人數多OK， 咁夾埋咧可以一個學校咧係負擔唔到嘅數目嘅，咁會點啊？負擔唔到數目，咁通常揾辦學團體求救咯。咁但係辦學團體係咪個個都咁富有嘅咧？未必㗎咁所以咧，我哋咧唔可以輕視咧。我諗住小學、中學，你啲小朋友嗰啲個人資料，即係冇咗咪冇咗咯，即係唔會話好係咪真係即係咁細件事咧？唔係嘅。OK， 咁好啦，所以咧我哋要即係唔可以係忽視呢件事咁另外頭先咧，我睇到咧個人私隱專員嗰方面咧都有提及過呢個報告，咁所以呢個一個叫做資料泄漏報告呢樣嘢，通報呢樣嘢。咁我諗我喺我嘅層面咧就唔會講翻即係唔會咁多重疊㗎啦。我想講翻咧，喺學校嚟講可以點樣有啲咩注意喺學校嘅情況咁樣。咁我哋都知道咧頭先有幾種可能性啦咁另外啦，頭先講過啦，唔可以低估嗰個損害雖然我哋係小學生又冇銀行戶口，又冇信用卡，可以損害幾多咧？咁其實就係可以一啲我哋睇唔到嘅啲嘅影響對學校。好啦，頭先講過私隱專員嗰方面嘅代表都有講過啦。咁通報呢方面咧雖然咧唔係一個必要性，但係問題咧，社會對於學校嘅期望係點樣好高嘅係咪比起一般嘅機構係高好多。OK， 咁我哋有啲時候真係遇到一啲唔係好嚴重嘅事故，我哋應該點咧？報定唔報咧？報咧，發覺好多嘢做嘅，其實可以咧，成間學校嗰個行政方面或者係管理層咧癱瘓嘅，接近癱瘓可能幾日嘅，閒閒地，因為好多嘢要處理。咁可能會想唔報咧，不如橫掂都唔係必要報嘅。咁我哋點抉擇咧？遇到一啲咧人生交叉點，一啲唔係好嚴重嘅事故 ，OK， 但係咧又報好似好啲喎，穩陣啲喎。唔報有乜事就點講咧？可能會嗰個影響會擴大嘅。咁到時咪影響學校嗰個聲譽咯咁樣。咁我哋點算咧？如果啲唔係好嚴重事故又唔想報，我哋咧可以其實咧可以呢個私隱專員嗰個意見嘅咁變咗個波唔係擺喺學校度OK。咁所以咧，我哋咧係喺學校層面咧，我哋最緊要咧係唔好一啲即係不必要咧影響到學校形象嘅情況啦。OK， 不過我咁呢個咁何謂事故通報？咁頭先我諗私隱專員都有提及過噶啦。咁其實咁如果去翻學校嘅層面，我哋頭先講話點解咁重要咧？因為呢個係對於學校嘅公眾形象係好重要嘅，因為咧好多時咧中間我就講咗，你嗰個點講？你個 attitude 或者你嘅嗰個點講對於啲
呢啲嘅事故嘅重視程度咧，係好影響到公眾或者家長咧之後嘅反應嘅。如果一間學校咧俾人感覺，好多嘢都係求其算啦，過咗去算啦，唔係咁重，即係冇一個俾人哋好有心嘅感覺咧，啲家長就會點咧？好多小嘅事咧都會問長問短，亦都好多猜疑啦。咁變咗咧，其實對於成間學校嘅運作咧，會有好大嘅之後有好大嘅問題。咁所以咧，雖然呢一個通報唔係一定係必然要做嘅，尤其是一啲可能比較輕微嘅事故。咁但係咧，我哋咧即係盡量都係傾向咧去做，除非嗰件事係比較真係好細，你即係可能學校嘅資源又有限，咁呢個可以請教一下私隱專員個意見咯，可以嚇。咁尤其是一啲懷疑事故懷疑事故可能有輕微嘅，咁我哋可以請教一下私隱專員。OK，咁頭先我諗私隱專員有講過啦，其實通報我哋咧就唔係淨係對私隱專員通報嘅，亦都有一啲所謂嘅受害者啊，或者可能有刑事成分咧要報警咯。OK，咁點解呢個重要性咧？嗱，如果從翻法律角度去睇咧，因為咧呢個通報咧係可以令到啲受害者減低個損害。OK，另外咧就係減低損害咁點啊？如果真係要賠償嘅時候咧，嗰個賠償嘅金額咧會即係會好可能咧會大大減低。咁所以咧雖然呢個唔係一個法例上必然要通報嘅事，但係咧基本上咧，如果能夠做到同埋啲當然啦，嚴重嗰啲一定要報嘅，冇辦法。可能嗰兩個禮拜學校嘅行政層面咧有啲癱瘓㗎啦，因為咁多嘢做。但係咧呢個會牽涉到咧嗰個賠償嘅金額嘅多少嘅。如果你報或者唔報，因為報咧係令到對方受害嘅人咧可以咧提高警覺或者做一啲補救措施。OK。咁當然啦，報告嘅內容，我諗呢個我唔詳細講啦。頭先私隱專員應該有提及過啦。OK。咁另外啦，學校嚟講咧，通常咧學校遇到唔好話淨係資料嘅洩漏啦，其實好多時學校啲咧危機處理咧，好多時咧就係一個問題咧，就係究竟係邊個負責係對外咧？有時冇委任清楚嘅，變咗咧。啲傳媒或者家長咧就會試探式啦，問下呢個老師，跟住又問下主任，咦發覺兩個係講法唔同咧，就會產生好多嘅問題啦。咁所以咧，無論係咩危機都好啦，包括呢個資料洩漏都好啦，我哋一定要咧喺學校裏邊穩定一個咧係一個點嘅專門負責對外嘅人 ，OK， 避免咧有唔同嘅人咧講裏邊有分歧啊，咁令到大家咧以為佢咧即係以為學校有隱瞞嘅呢樣嘢嚇。咁呢個頭先私隱專員應該有提及過，咁所以咧我都唔詳細講啦。咁學校嚟講咧，喺學校層面咧，其實咧我哋都知道啊，學校嘅其中一個弱點係乜嘢咧？就係咧呢個教育局咧，俾喺呢個IT 嘅資源咧，唔係話唔夠，但係咧不足以請到一啲咧好有經驗嘅 IT 從業員喺學校裏邊嚟講可能佢裏邊嘅老師好有經驗嘅，但係實際上咧平時睇住個 server 或者各方面嘅人士咧，通常係一啲咧新入行嘅係一啲我哋所謂 entry level 嘅 IT professional。OK， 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就會有個即係淨係靠佢哋咧去做一個學校嗰個保安咧，可能咧就有個落差。咁所以咧，正如頭先所講啦，譬如頭先阿 Checkpoint 嗰個分享人士都講，其實咧學校可以即係睇翻自己嘅資源咧，去睇下即係簡單嚟講揾定啲人幫手 stand by 啫嘛，其實。有乜事即刻可以咧？佢即刻可以同你去去拯救啊！即係去彌補個問題。因為學校有個問題就係咧，超過5000蚊咧就要點啊？就要咧係要問報價。喂，呢啲嘢急㗎嘛，到時報價咪死係咪啊？咁譬如頭先所講啦，揾定唔同嘅，譬如 Checkpoint 或者其他頭先嘅講者啊，唔同嘅機構去彌補翻咧呢個教育局嗰個俾我哋嘅資源去聘請嘅人士嗰個資歷嗰個可能有啲差距方面咧，可以做一個輔助嘅角色啊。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唔係話咧淨係咧當然啦，私隱專員嘅
佢呢方面係一啲後補嘅，即係出咗事揾佢幫助都係重要嘅。但係咧，我想打出一個信息就係咧，預防性咧係即係預防工作咧，好多時咧用嘅資源咧係即係唔係咁多。我相信呢個係我哋即係一個危機處理，好多時都係無論學校，無論係網絡啦，或者平時學生各方面嘅情緒啊、學習啊各方面，有好多可以唔同嘅危機出現嘅，都係一個預防嘅工作咧，做好嘅話咧，係可以比起一個即係去後補去彌補咧，係好好多嘅。